嘅國際華裔小姐同我哋一齊鬆馬迎羊啊！三位靚女，好，歡迎你哋，歡迎你哋，自我介紹一下好嗎？你先啦。好啊！我係來自新加坡嘅凌婉婷。我祝大家新年快樂。我係代表香港嘅袁詠儀，我祝大家從心所欲。我係嚟自蒙特利爾市嘅張雨妮，我祝大家萬事如意。係，我真係要代表觀眾咧，多謝呢3位靚女啦。尤其我要讚佢哋，佢哋喺外國長大嘅喎，但係廣東話真係講得唔錯。梗係啦，究竟佢係龍的傳人啊嘛嚇，廣東話唔係好難講嘅啫，嗬，係咪啊？但係咁喎，我哋中國人過年咧有好多習俗㗎喎，唔知佢哋知得多少咧？嗬？咁點啊？你想考下佢哋啊？咁啊要考下佢哋啦，食湯圓啦，過年就實要食嘅，係咪先？即係代表團圓咁解嘛。我而家要考下佢哋點樣做湯圓，識唔識做先？係喎，好喎，嗬。好嘛。橫掂我哋今晚嘅節目咧都係以熱鬧啦同埋遊戲為主嘅，不如就同我哋啲藝員同事一齊玩啦。OK，我哋請過去嗰邊好唔好？3位，今晚你企喺度，你哋過去同藝員企埋一齊先嚇。好啊，誒，呢個遊戲就好簡單嘅啫嚇。你哋咧就輪流整湯圓，OK？嗱呢度咧有個水，有個氣球，就我哋灌水落去嘅，OK 嚇？就灌到咧就滿就會爆㗎啦。哦，所以咧你哋快啲做，最緊要。唔緊要，水為財啫，冇問題嘅。一路整湯圓輪流同啲藝員整，好讀。咁要整快啲啦，如果唔係咧就會可以減少咧俾水淋嘅機會啦嘛，係咪？係。仲要俾啲難度。不過咁樣嘅話嚇嗱嚇，最緊要整得靚，唔靚就唔算數啊嘛。就咁用動作就冇乜嘅喎，要講嘢，講啲吉利嘅説話。好啊，觀眾下啲觀眾好唔好？依家我哋應該梅花間竹，OK，係啦，我哋自己分啦。好啦，馬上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開始，李婉華先啦。得靚㗎。講嘢。恭喜發財，萬事如意，出入平安，龍哇！你馬噏精神。晒咁樣。咁啊，梗係啦。重複唔怕嘅，呢啲睇你唔靚女。真係好快啊！你好，香港恭喜發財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啲係咪真係馬到功成，年年有餘。年年有餘。哇！你好中意水嘅，係整到成手係。哇！一路漲緊啊！年年有餘，一本萬利啊！心想事成，心想事成誒，如意吉祥。咁叫湯圓啊！誒，慢啲，咁啊，亨通，生意興隆，身體健康。哇！咁叫湯圓啊！喂，初定品先啦，阿姐啊，喂，慢啲啦，點樣睇下點係乜嘢？慢啲啦，包。喂，我都未講嘢。唔緊要，智叔，水為財，水為財最緊要有水係咪先？冇所謂㗎，係嘛？呢個世界咁啊，呢啲啊整得麻麻地嘅啫。直情曳啊！喂，思琪啊，嗰邊有好多同事喺度 stand by，繼續講運程喎。又打鼓啦，唔緊要，喂，不如過去睇睇佢哋仲好啦，好唔好？我打氣啊，好，我一齊睇睇。